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望向編輯部嘅嘥冷氣節目時段啦。今次就我許散啦，另外就我哋嘅二德台陽。大家好，請記得咧幫手 like 我哋呢一段片，仲有訂閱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。咁啊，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先。嗱，咁啊，話說咧，即係我諗冇分春夏秋冬咧，咩季咧都會有女性着瑜伽褲咁啊出街嘅嗬。係喎，咁都係嘅。我諗可能一時潮流興啦，亦都有可能可能着瑜伽褲舒服啦。咁係咁，有啲人就中意，有啲人唔中意，呢個各人嘅取態啦。咁但係呢個又冇錯嘅，又唔係犯法嘅。但係有啲人咧就好似對瑜伽褲情有獨鍾嘅喎，睇人哋着嗰個。嗱，仲有啦，即係想咧留為紀念啊嚇，就走去影低人喎，有冇搞錯啊？嗱，呢個咧你又冇問準人啦，係嘛？嗱，你就似乎係對於嗰啲係咪叫做蜜桃團啊嚇，就好有興趣咧，係嘛？呢個真係唔知啦，佢自己先知啦。咁，但係你要影係咪應該真係要問下人先咧？但係佢唔係，佢好似真係影風景咁猛咁影喎，仲要係佢仲要咧係 focus on 就係呢個臀部啊，即係嗱瑜伽褲就長噶嘛，係咪？好少短，有短嘅都不過通常。如果我哋見到香港啲女性咧，都係着長嘅瑜伽褲出街，跟住唔知下底係捲嘅襪啦，呢定點樣噶嘛？嗱，都係嗰句啦，人哋中意着咩，人哋嘅自由啦，係咪？嗱，仲有啊，依家咧多咗咁多啲咩怪叔叔咧，就除咗最過分啊，當然係影 under 啦嚇，咁啊你話就咁喺度對住個女仔咁啊，可能人哋生得靚嘅，或者係你係點樣嘅嚇，就咩都好啦嚇，你總之咧就係影人咧，嗱咁啊人哋發現到咧。嗱，依家我覺得呢單啱啊，點解要攞出嚟講咧？就係要鼓起勇氣向呢啲咧變態佬講聲嚇，叫佢 delete 咗佢啊，即係叫佢刪咗佢。嗱，仲有啊，刪都要小心啲啊，因為咧，例如好似iPhone 咁樣啦嚇，你就咁喺相簿刪咗段片或者刪咗個相咁樣啦嚇，其實咧佢會有一個功能咧，可以係叫做咩30日之後咧，先至係會同你真正刪除佢嘅，會抌晒落垃圾桶先嘅，即係等你冇眼見到先咁樣噶。所以咧一定咧就要翻轉頭啊！嗱，我哋見到咧，記住啊，真係要勇敢說不啊！我哋見到呢一單咧，呢個幾好笑。我諗呢個人咧就唔係慣犯嚟嘅，因為俾阿妹咧兇都幾兇咧，佢直頭手都震埋，震到好好笑喎！我哋不如睇片先好嘛？好啊，你啊，好正呢個。好 ，Go。跌咗。你嗰個 delete 嗰個 file 啦，垃圾桶嗰度跌埋先。跌埋。最憎就係呢啲啊！好，唔好意思啊。成日上網見到，我自己都成日遇到嘅。得。點解咁做？問你點解咁做喎？係嘛？又唔答嚇，你有啊？嗱，我哋見到咧，左右兩個阿妹咧，嗱，尤其是我唔知大家聽耳機咧有冇左右聲道啊嚇？我發覺咧，我哋畫面嘅左手邊嗰個聲道呢個阿妹咧，好有潛質咧，就係去做律師啊！你見佢啦，點解要咁做？係嘛？做埋法官都得啦，即係好似啲盤問嗰啲啊，點解要咁做？係嘛？幾有呢個瑜伽褲大狀啊，可以做啊！當然上庭唔准着瑜伽褲㗎，講翻清楚先，端莊啊要。呢度垃圾桶跌埋呢個。跌咗佢啦，跌啊！而家跌垃圾桶啦，好嘛？係啊。係啦，跌咗㗎啦。手都震埋啊！你冇跌喎，你震到緊。我緊張緊。啊！做咩啊？頭先識撳，而家唔識撳。唔係，我諗緊。你諗緊乜？似女啦，又似女警喎，係咪啊？似唔似女警啊？做唐唱師姐嗰啲，係啦，嗰啲嘢真係點解咁樣？喂，你唔好震啊，攞出嚟，喂，幾似喎嚇？哇，好正啊！呢個係跌咗佢啦。嗱，通常啲後生咁樣，即係我哋呢啲階層，唔係我哋呢啲我哋呢個年紀嘅階層嗰啲咧，就會通常講 delete 噶嘛。嗱，呢啲後生女咧就要快 delete 啊，係咪啊？佢唔係講 sorry 噶嘛。係啊，佢唔係講 sorry， 講疏冇錯，疏咯咁，疏咯咁係咁幾得意啊！啦，你震到咁快啲啦！我震到啊！等陣先，玩嘢太緊張啦！呢個光頭佬，唔係，我諗
邊個地方去 delete？仲使乜諗啊？係啦快啲呢度呢度撳啦！呢度寫得啊？ delete all，我哦，跌晒，睇多一次唔好意思佢冇。冇啦。誒幾嚴謹喎呢個阿妹，睇多次有冇？冇係嘛？咁係啊，係梗要因費事啦。因呢啲咁嘅人敗部復活咁嘅大鑊係咪先？係啊嗱，所以佢都話慘啊！佢都話咩話？見到我啲嘢喺上網俾人見到啊，定點啊？即係見到自己啊，好慘啊！係啊，睇多一次，唔係呢個開翻再冇，點解我仲見到我幅相？咩嚟㗎？哇，有冇搞錯啊？屌！係抵俾人 DIU 啊，係咪啊？搞抵唔抵？錯，即係抵唔抵你又話 delete 晒嘅，仲有嘅，會即係啊係你手震還手震啦，你 delete 嘢 delete 得好啲啦要。嗱，我聽到即係阿妹咧由 DEL 就變成 DIU，係啊，我哋聽一次個英文啊嗰個變化好嘛？嚟冇，點解我仲見到我幅相？咩嚟㗎？哦，OK，屌！咩啊？哇，幾正 DIU 真係人渣嚟嘅呢 DIU，喂呢個正啊真係嚇，仲見到我幅相噶嚇，個，好嘢喎，咁都見到啊！哦，OK，屌！玩乜撚嘅啊？快啲我唔啊！記得撳咗幾多橛啊嘛，係啦，抵俾人用粗口鬧你嘅直頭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，我諗咧，佢現場係有幾個人圍住我。頭先喺另一啲聲嗰度啊，好似有聽到啲比較細聲啲嘅男人聲嘅，咁睇係啊嚟佢都幾大壓力下當時呢個人。嗱，因為隨時咧可以嗌報警㗎。係啊係嘛，報警冇錯啊。咁嗌報警，咁佢係手尾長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嗱，如果佢係影前面咧，就可能仲大件事喎，因為嗰個叫做即係影一啲叫私處嗱，咁我唔知臀部算唔算啦嚇，因為有時有啲人着瑜伽褲咧比較上。嗱，大家應該明白咩意思啊？比較現形嗰啲咧，嗱咁又算唔算咧？嗱呢個咧我就唔係律師啦嚇，亦都唔係法官啦，亦都唔知啦。但係咁樣嘅話咧，就更加大問題啦。不過嗱，你咁樣瑜伽褲嘅話咧，你會唔會其實都影到咧？即係從後面影，會唔會都影到一啲好私人嘅現形記出嚟咧嚇？咁會唔會咧？係啊，即係邊啲咪現條有啲線條咯，嗰個輪廓咯，其實。我哋費事諗到咁深入啦嚇。嗱，女性可能明我講乜嘢嘅，即係會唔會都會？未必喎，應該唔會有底褲框嘅喎。應該我知先知嗰個身體嘅結構啊嚇，即係一啲生殖器嘅結構會唔會從後面都會影到咧？呢個我哋唔知喎，因為我哋遮咗個畫面啦嚇，所以相當之誇張。嗱，佢好擔心咧就會俾人即係報警啦，同埋你嘅手都震晒咧，我諗佢應該就未必係慣犯嚟嘅嚇。不過哇，喺呢位阿哥啲，即係你都對唔住講句，睇你都成個腎虛咁嘅款㗎啦，都仲睇埋咁多呢啲係嘛？我哋太多衰嘢啦。係啦，我哋即係佢人去睇咧，即係你嗰啲叫咩成人動作片嗰啲，你只咪睇飽佢咯，即係你。因為嗰啲係商業上佢自己妥協咗，或者係簽咗合約，佢係一個商業嘅決定，係啦，係商業嘅商演啊！呢啲係咪先？你唔可以咁樣真係影人噶嘛，係咪？仲要擺上網喎。呢個玩乜撚嘅啊？快啲啊！我唔記得撳咗幾多橛啊嘛，係啦。報警先。哇！嚇到佢報警。再去報警。後面跌晒。叫佢啱啊！玩嘢啊！唔好咁講。咩唔好咁講，咪點講啊？做埋啲咁嘅嘢。得啦，真係冇晒。仲笑喎，即係冇晒啦。嗱，我覺得咧，應該咧可以啊，攞呢個視頻去報警添，即係唔好放過佢啊！要執到佢冇 delete 晒啲相之餘，仲要報埋警，咁先至啱嘅。因為你唔能夠咁樣放過佢咯。我唔知有冇報到警啦，最好有啦。如果冇嘅，咁啊佢好彩啦，當係。我都驚啊，即係覺得哎呀，今次又唔小心啫，咁啊下次會唔會點咧？因為有啲人咧，你見佢啊，後尾又改到有咩喺個鞋頭嗰度裝個 cam 仔啊，咁誇張可能咁先。係啊，之前有個癲到係點啊？喺個袋嗰度咧，就裝個鏡頭仔喺裏面嗰啲，唔係即係紙袋咁，裝個鏡頭喺裏面，跟住擺喺人哋啊個
腳底，即係裙底嗰啲咁樣啦。就好彩有個店員醒目啊，就發覺有啲唔妥啲呢個咁奇怪嘅呢啲動作。咁啊，後來就提醒啲女士，就發現到原來佢係裝咗鏡頭定點樣啦嚇。好似事後嗰啲受害嘅女士咧，都有向店家咧就講道謝啊，有發文啊定點樣嘅啦。咁其實係好嘅，即係呢啲識得感恩啦，人哋咁樣做啦嚇。呢啲有來有往係好事嚇。咁亦都見到咧有關嘅商店咧，亦都有俾翻唔知好似幾嚿水啲職員咧就做獎勵咁樣嘅。咁我覺得成件事就好正能量咯。係咁。當然啦，就係你見到有啲不平嘅事，就應該要去大聲話俾人知，要不平則鳴啊嘛，係咪？好似呢件事咁樣，我相信有其他人都見到，即係唔係淨係得個事主嗰位女仔啊，而係有其他男仔，我諗唔知佢係咪同一夥啦咁。但係無論如何咧，你見到呢啲友仔咧，一定要大聲講嘅，公眾場所都係要嗌噶啦嚇，一定要唔可以俾啲咁嘅人渣得逞嘅。其實我真係好唔明啊，嗰個心態喺邊咧？你影呢啲嘢，其實你想睇嘅，你咪睇啲愛情動作片咯，係嘛？要睇飽佢咯。咁點解要影咧？我係諗唔明啊，你諗唔通啊。嗰個心理係咩誘因啊？嗱，我知道咧，有啲啫就係為咗盈利嘅，你透過偷影啲相咧，跟住擺上 Telegram 度賣嘅，有啲咁樣嘅交易嘅，嗰啲係好黐線嘅。但係你係為咗盈利係一回事啊，但係如果純粹係為欣賞嘅話，我就真係唔係好明白啦。又或者係當係戰利品啊，定點樣啦嚇，即係集郵打卡啊。嗱，咩心態嘅咁樣都會有嘅嚇，即係乜鬼都可以啦嚇。咁人人唔同嘅係咪先？即係等於日本嗰啲啫嘛嚇，佢哋嗰啲又唔知又抽晒真空啊，嗰啲衫啊定點樣咧？即係嗰啲女性嘅二手衫咁樣，佢哋真係會買嚟收藏啊啲咁樣嘅喎，即係抽晒真空，跟住咪好似好好咁樣擺埋一邊啦。即係抽埋空，即係真空啊，攬埋一嚿，我唔知你儲嚟做乜嘢啦嚇，所以都我唔知啊，即係呢啲係咩人都會有嘅嚇。係啦，嗱我哋講翻先啦嚇，嗱最關鍵一點咧就係呢位阿妹咧係勇敢去發聲。嗱我哋聽到頭先一把聲咧就細聲話，哎呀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嗱我唔知係咪除咗影呢個阿妹之外啦，即係另外有影其他人啊定點樣啦嚇，即係喺架車度咧狂影啊，佢可能唔一定係瑜伽褲嘅咧。係嘛？可能對於著白恤衫加黑色裙咁，可能半截裙佢都可能好有興趣啊，定點樣嘅喎？或者空姐啊啲定點樣啦嚇，都有啲人會中意埋呢啲咁樣噶嘛，即係咩人都會有啦嚇。嗱咁記住啦，即係你嘅快樂唔可以建咗人哋痛苦身上，仲要咧話咩擺上網嘅咧？如果真係擺上網，仲更加可惡添啊！嗱，唔擺上網都唔得㗎，記住。係啊，所以呢啲人好滯啊，唔能夠放過佢哋，一見一個就揼一個就啱㗎啦嚇。最好啊，要逼到埋佢啊！影完啦，刪除晒之後再報埋警啊！唔可以一個都不能放過，咁至係嘅。係，我試過即係咧，你主動問咧，佢肯俾你影嘅喎，喺健身室嗰啲咁樣咧。即係我見過有個女士咧，好勁嘅，佢又好瘦嘅，佢又可以咁樣做有啲引體上升嗰啲動作嗰啲咁樣咧。哦喂，你好勁喎咁樣，我可唔可以幫你影張相啊？影你嗰個背脊嘅啫，唔影你個樣嗰啲咁樣噶。佢話好啊好啊好啊，係你可唔可以低角度咁樣影翻上嚟啊？咁樣。我咁啊得，係你 share 翻俾我，咁我得好 AirDrop 俾佢。人哋容許你咪影咯，可以係咪？你要影嘢，你咪問下人先咯。冇我覺得係你應該係要咁做，每個人都應該係咁做嘅。你唔能夠即係不問自取㗎嘛？你世界係咪先？係嗱，呢個就太過誇張啦嚇！嗱，呢個就一個好好嘅例子啦。嗱，因為之前我哋見過一啲咧，就唔會話去講啊，或者甚至乎係好驚啊，驚到唔敢講啊，定點啦嚇。所以咧，驚啊，係啊，唔使驚，勇敢唔單止 DEL 係 DIU。係啊，我 DIU 係啊，玩嘢咩你啊？呢啲你嚇下先得噶。呢啲咁鬼鼠嘅人，其實佢係仲驚過你。如果你一出大聲嘈佢，所以佢絕對唔使驚啊！一定要大聲嘈爆佢啱啊！等全世界人都知道，係咪先？好似呢個人個樣咧，其實通晒天噶啦。咁我唔知咧，之後佢又點樣面對佢屋企人，或者面對佢工作上嘅同事啦嚇，俾搞到咁樣衰，可能啊俾人笑足成年都未定啦，咁嘅款。嗱，即係睇你影乜嘢咧，仲要影人哋個瑜伽褲嘅蜜桃團喎，你都離晒譜嗰啲真係咪？哎呀，救你個命啊！嗱，好啦，點都好啊，記住啦嚇，勇敢
要講出嚟嚇，係啊千祈咧就係啊唔好啊助長咗呢啲人啊嚇，你唔出聲咧，佢益佢咯咪係唔好啊啊啊！你睇下呢個出咗聲，佢幾驚青哇！真係傾到啲手都震晒㗎佢。啊！震見到佢震啊震啊震咯，好得意啊！好開心震嗰啲嗱，我唔知係咪扮啦嚇，如果扮出嚟就更加離譜啦啊！嗱好點都好，總之咧就佢都肯 delete 咗佢啦嚇。OK，係啦，好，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拜拜。